大家好，歡迎收睇有位良品，我係 Chris。Hello，我係 Helen。係啦，咁今日咧就係呢一個端午節嘅之後嗰一日嚟嘅，嗰個長假期嘅中間嗰一日嚟嘅。咁我哋就特登抽咗一日嚟個即日快閃呢個深圳嘅，因為事緣我哋見到我哋啲深圳片都好受歡迎。我哋今日係去福田嗰邊啊嘛，咁就所以係喺皇崗口岸出嘅。咁本先咧以為好多人啦會呢個長假期，但係咧完全係零隊咯。第一站去咗呢個卓越中心嘅嘢食先，去到最後。嗱，嚟啊，同觀眾講一講我哋今日有啲乜嘢食，因為我完全唔知道安排。我 shortlist 咗3間嘅，咁就係一間係片皮鴨，跟住一間咧就係打邊爐，咁同埋韓國嘢咯。你想食邊間啊？我想食片皮鴨。咁我哋去睇下片皮鴨先。終於揾到你啦，喜公館。哇，片皮鴨都整到咁靚，不得了。係啦，食專員好多嘢食喎，半隻片皮鴨，一個汁撈嘅黃蜆沙姜豬手，一人份嘅牙揀翅啊，199都唔細嘅個份量，一人我本身驚唔夠。木苗啊呢個，木苗啊，你想我試邊樣嘢先？你自己揀啦。我想試呢個先，試呢兩款涼前菜咁嘅嘢先啦。呢個涼菜好吸引，我想講呢個，都幾肥喎佢嗰啲黃蜆。咁我直接夾嚿肉咯。哇，好靚牛肉，好肥。冇沙噶，好清甜，好爽口，一啲沙都冇，佢係甜甜地嘅嗰個豉油。咁啊，試埋個沙姜雞啦，嗱一聲好嘛？咁個沙姜味好濃，同埋好重蒜味。個豬手咧個皮係好 Q 彈嘅。事不宜遲，試一個翅先。今日大家撈得咁掂，食個魚翅啊！佢嚿翅都幾大嚿嘅，你睇下。係啊，都幾大條。好薄啊就。做勞作啊 ，Helen 老師做勞作啊。我留意到佢有個幾得意嘅醬咧，就係佢有呢一個熱情果醬嘅。咦係喎，應該解膩嘅都係。跟住同埋呢個唔知咩嚟嘅。山楂呢個。哦，山楂嘅啫喱。好正啊！放落去啊，好正嘅山楂。佢淨係呢隻碗都得意啦，全部鴨頭係好好笑㗎，因為我呢個角度睇咧，啲鴨望住你啦。望住我。咁啊，頭先食完出嚟啦，食咗690蚊人仔，咁啊折實港紙係8嚿零水啦。咁400蚊位唔係平噶啦，但係水準係高嘅，同埋係好食嘅，服務係非常之好嘅，同埋成個裝修咧係非常之高級嘅。咁所以呢個價錢就對得起。咁而家我哋食完飯，我哋去飲杯咖啡先，老規矩，我哋揾咗間咖啡。山池就試下呢間山池。薰衣嘅咖啡，跟住之後有啲 espresso base 手沖。佢有2個入口嘅，另外一邊入口就喺呢度啦。出邊有好多位俾你坐，好舒服。話說咧，頭先咧我唔知啦，原來佢俾緊錢嘅時候，我隨手就攞咗一杯嘢飲啦，然後嗰杯唔係我嘅，咁所以而家咧我有2杯嘢飲咯。跟住我就嗌咗呢杯晚香梨，咁佢就係用咗巴西日曬嘅 espresso 啦，再加埋茉莉、巴西胡椒、太婆梨同埋晚香肉，唔知咩晚香肉。你試下幾得意，其實有啲似果汁咯，有啲似梨汁嘅味咯。係咯，好勁。有啲茶香喎，我覺得 blend 得幾啱味。幾滑喎，係啊，呢度啲嘢會跌晒，我想講冇晒廁紙啦，冇晒廁紙啦。良品小物店已經正式開幕啦！我哋第一個引入嘅係一個韓國品牌 Div， 係一個小眾手袋品牌。佢哋有好多唔同顏色同埋材質，主打輕巧易襯。大部分嘅材質都係線上嘅設計，有大中小幾個唔同嘅 size 可以選擇。個袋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就係側邊有一條索帶，可以調校手抽帶嘅長短，令到個袋可以成為手抽、側孭袋等等。亦都有少量嘅款式係可以做成斜孭。另外個袋都可以摺成非常之細嘅 size， 去旅行帶多幾個都唔嘥位。有興趣嘅觀眾可以去到良品選物網店選購，或者去位於天后廟道嘅 Coast Coffee Pop-Up Store 體驗實物嘅質感。嚟鋪頭買仲有特別嘅優惠添㗎。專場嗌咗車，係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深業上城啦。頭先係話佢好好天㗎嘛，無啦啦又開始落雨。
講話呢間嘢好 hit 喎 ，Fusion Streetwear。 like 0 degrees. I'm out the cage, gotta let out the beast. Revolutionary, gotta let out the streets. Locked in the cage, I'ma let out the let out the wake up, get out the heat. We came from one man, forget that peace. Take the west side, take on the east. 似係我會買嘅嘢咯。野人先生，有開心果、桂花酒釀、大米嗰陣時，我食山呢個係開心果味，咁呢一個係大米味。哇！我想講直情見到有啲一粒粒嘅米喺上面，好得意，好濃喎個開心果 ，OK 喎食。個大米咧，輪喺大米。大米都好味喎，入邊有一粒粒飯喺度，得意。係啊。係啦，我哋今次又翻嚟 MO Bar 啦，因為上次飲唔到嘅關係，咁我哋就諗住食飯之前試下有冇得上嚟 MO Bar 上面飲個 cocktail 嘅。咁其實上次嚟福田已經想試呢間 MO Bar 啦，咁但係咧上次嚟到竟然係冇位嘅。咁佢呢間 MO Bar 就開6點嘅，咁所以我哋咧就食飯之前就已經嚟咗，咁所以就有位。佢其實係有分室外同室內嘅位嘅，咁其實你可以叫佢帶你睇下有乜分別。佢室外同室內嘅位咧都係有一部分咧係有2000至3000蚊嘅 mean charge， 咁然後有一部分咧係可以冇 mean charge 啦。頭先我哋睇完之後咧，最後係揀咗室外嘅冇 mean charge 位，因為其實佢室內咧窗邊嘅位已經坐到滿晒，咁但係咧佢室外呢個位咧其實都唔係話好熱嘅，佢都有啲冷氣嘅，都通風嘅。咁但係頭先聽到咧，好似話如果落雨嘅話就有機會漏水啦。咁而家暫時冇落雨，所以 OK。我話呢個餅乾好好食，食都食唔到啊！他们这个装饰是青花脆片可以吃啦，是我们自己的。咁啊，咁我試味噶咯。我呢度好靚好型啊，佢有個蝴蝶噶。我最中意呢啲色水嘢。酸梅湯嚟呢杯。哇，其實係一種變奏版嘅 Negroni 嚟嘅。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咧，佢嗰個酒味係比較濃少少嘅，然後佢又再有帶有少少無花果嘅味道。咁我嗌呢一杯咧，佢個名叫做 Turquoise。其實我見到好多人都嗌呢杯，因為我覺得呢杯係你睇完個 menu 會覺得係其中一杯最易入口嘅一杯酒啦。基酒咧就係一隻叫做糖白白酒，我相信係一種中國嘅酒嚟嘅。咁另外仲有一個梅子酒做基酒。咁另外佢好勁嘅一陣味咧就係有青瓜，佢裏邊有青瓜汁。跟住同埋咧有呢個葡萄汁，同埋有乳青啦，所以上面有層白色嘅泡嘅。咁我覺得係一杯好清新嘅一杯 cocktail， 容易入口嘅一杯 cocktail 咯。我覺得嚟到呢一度都可以試一試嘅。啱啱就飲完 MO Bar 出嚟，你覺得呢？我覺得唔錯，我飲晒2杯 cocktail， 因為我中意飲，同埋我覺得個環境好舒服咯。加埋佢個價錢，其實138蚊人民幣一杯咯。係啊，我覺得唔算話好貴咯。佢呢個咁靚嘅環境咁好舒服，咁舒服到佢都瞓着咗啊！係啊，係啊，咁杯 cocktail 2杯都好飲，所以我中意。同埋咧，佢唔使錢嘅位咧，唔係話好多㗎咋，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所以上次我哋嚟咪冇位咯。頭先已經開始要排隊添啦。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嘢先啦，因為頭先我哋其實咧雖然揼唔到骨，但我哋係 book 咗㗎。book 咗陣間9點按腳。我哋而家揾咗一間咧食 sukiyaki 嘅日本嘢。係啦，睇個樣係唔錯，同埋希望唔使排隊添，就係依間啊。Moriaki 啊 Moriaki。攞咗飛，前面有18張台，但係應該好多人走咗，因為你見到坐喺呢度等嘅人係好少嘅。又話等18張台，轉頭又有位咯，我想講。哇！呢間嘢個名中文名叫做深小。知道8分熟可以嗎？呢個係 A5 嘅偶像腩啊，個餐第一個用。你好，大家。雞蛋打散俾3個呢個係 A5 嘅牛小排啊！啱啱嚟咗嚿和牛壽司啊！同大家匯報一下進度，我已經有啲飽。
好啊，半飽到啦，好飽喎已經。但係仲有好多未食。仲有好多嘢未食，我啱啱嚟咗個圓頭蟹手卷喺我邊前俾大家睇。A3 嘅牛三吉，好。呢度嘅和牛係用中國產嘅純血和。食翻啲菜作結啊！頭先嗰間壽喜燒店咧，我哋覺得係相當之唔錯，性價比真係唔錯。咁我哋就揀咗一個799，算係中上級數嘅和牛套餐啦。好好食咯，全部嘢都。冇錯，我哋而家又揼骨啦。就係呢間啦，象上空西 SPA。按完出嚟啦，個人有啲眼瞓依家，因為按到瞓着咗。係啊，頭先最後我按咗全身嘅，因為咁啱冇師傅按腳。佢按嗰個全身香薰按摩咧，差唔多一樣價錢啦，同我嗰個足部嘅 SPA。咁我個足部 SPA 咧就70分鐘，咁就按腳加按肩頸。佢嗰個咧就60分鐘嘅香薰按全身。師傅都按得非常之好嘅，我咁厚肉佢都咁夠力，非常之得價佢。個環境唔錯喎，我好中意個環境。跟住我個師傅超好，同埋我唔知點解啦，按啦好似按咗全身，即係咧基本上佢幫我由膊頭按到落囉柚，跟住再由佢個按腳係由大髀開始按到落腳板底咯。咁所以其實我按咗全身咯。我哋都幾中意而家呢啲咁嘅boutique嘅按摩店，多過以前啲大場，因為整體嚟講係乾淨好多啦，同埋啲師傅都係專業好多嘅，我哋知係啊，同埋如果成日都嚟嘅話咧，買佢嗰啲增值咧，其實真係幾抵。我見到譬如增值3000蚊已經送翻600蚊，即係講真講緊係8折咯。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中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like 同 share 我哋嘅片啊！我哋下集再見。拜拜。 Peace。